今集嘅《毒海浮沉》咧係講相機啊，仲要講部舊嘅相機添啊！相機加鏡頭啊嚇，呢部舊嘅相機咧係 5D Mark Two 嚇，喂有冇搞錯啊？仲講 5D Mark Two 出咗 Mark Three 啦，又出咗 5DS 啦，又出咗 5DSR 啦，嚟緊好似話3月中啊，即係下個禮拜仲會出呢個 5D Mark Four 添發布啦。點解要講 5D Mark Two 咧？係因為佢翻咗嚟啦，佢去咗邊啊？就係佢入咗廠。佢入咗廠，點解入廠咧？我係有一日用下佢嗱，我而家都仲用緊㗎嚇。頭先講嗰扎新嘅 5D 我係冇㗎嚇，我而家都仲用緊 5D Mark Two。我有一日影下相嘅時候，佢個快門唔彈翻上嚟，然之後冇反應，然之後掹電啊成全部都冇反應，我就知道我真係用到佢精盡人亡啦嚇，因為佢應該係撳超過咗15萬張㗎啦，喺呢咁多年裏面。咁有幾多年啊？我開始影相嘅係07年，我第一部機係 S5 Pro 係富士嘅，用咗年幾之後就出咗呢個 Nikon 嘅 D700，因為富士係用 Nikon 鏡㗎嘛，咁自然就用咗即係升級就升咗做 Full Frame 嘅 D700啦。咁但係一出咗 5D Mark Two 又可以拍 HD 片嘅時候咧，就全套 Nikon 就放晒，就換咗做 Canon。加上 Canon 影女仔相咧就比較 juicy 啲啦，啲女仔又開心啲，所以就轉咗做 Canon。轉做 Canon 嗰陣應該係08年尾09年頭啊上下啦，咁距離而家係7、8年啦已經係啦。即係呢部機我係已經用咗7年到8年㗎啦，咁佢就係我影相生涯裡面暫時呃得最多 like 同埋影得最多女嘅一部相機，所以我係對佢有感情嘅。所以佢精盡人亡咧，我係要負責任要去整佢嘅。咁結果整咗我4、5千蚊啦嚇，因為換咗底板。點解換底板？因為 mini jack 壞咗，換咗快門啦。頭先講快門冇反應啦，又換咗塊 LCD 啦，因為塊 LCD 個面就花咗啦。即係可以換嗰啲都換咗啦啲嘢又清潔咗個 CMOS 咁樣啦。係因為我對佢有感情，所以我要整因為我用佢嘅途中，我影咗好多我認為好睇嘅相，佢係陪伴住我成長嘅，而我唔覺得換咗一部新機之後可以代替咗呢個感情因為其實我覺得影相呢個嗜好都係一個自我發掘自我培育嘅過程，咁我覺得我用佢我會開心咯又用佢又順手咯。我試過㗎，我唔係冇試過㗎，我試過冇安分手機㗎。我想去試，我試過6D，我試過 5D Mark Three， 我甚至試過 Sony 新嗰部唔係 A 啲人叫讀 A7， 應該係讀 Alpha 㗎。如果係我冇估錯嘅話，佢其實應該係 Alpha 嚟㗎係啦，我有試過其他相機，但係拿上手硬係覺得唔啱用，咁所以就用翻呢部陪伴咗我成7、8年陪住我成長嘅相機。咁仲要佢整完翻嚟之後咧，仲要整多支鏡佢就係而家呢支 Sigma 嘅35 1.4 Art 鏡定焦嘅我之前都出 post 問過大家好唔好買㗎啦。結果我係冇後悔嘅，但係買之前係掙扎咗好耐。點解咧？係因為我對35mm 呢個島咧係有少少扣咗分嘅，因為上次我買咗支 Canon 嘅35 1.8，咁嗰支鏡其實功能好齊嘅，大佬又 ultrasonic 又防震，其實係一支好多功能好好用嘅鏡，又夠短，即係冇咁大碌嘅，短咗一截咁樣，其實手感係好好嘅。但係影出嚟點解我冇乜感覺嘅咧？我去完美國一轉就攞支35影，冇乜感覺，咁跟住一翻嚟我就放咗啦支鏡，所以人夾人緣也，我唔係彈支鏡用係冇問題，反應好快㗎但係就令到我對35mm 呢個島就減少咗興趣。咁但係到我上2個月去台灣嘅時候，我覺得咦唔係咧，哎呀又想買支新鏡，痕啊嘛，即係去台灣影相喎。咁我又唔中意變焦，咁24日泰灣我要影人咁50我又有啦，我有支 Sigma 但係唔係 Art 嘅，都好滿意我知。咁所以算啦，都係諗住買支35 Art 試下啦，未試過 Art 唔好用，我最多翻嚟又放咗佢嘅啫，因為呢支架都有價有市㗎，放二手。咁結果一影，咦有感覺喎呢支，阿 Honey 又幾中意喎，阿小喬又幾中意喎 ，OK 喎，影到啲大家開心嘅相喎。咁所以咧就夠膽就推介大家就可以嘗試下呢支 Art 嘅35 1.4。
因為我有心喐過，睇下使唔使買埋支85同埋支50嘅。但係等呢支鏡我用到悶先啦嚇。而家未用到悶，而家好開心，35 plug 住喺度做 snap 係好開心嘅。不過就要提一提啦，咁大家一定要試啦，同埋佢 full frame 係35啦，你唔係 full frame 嘅就咪鬼搞啦。你唔係 full frame，即係佢唔係35啦已經嚇。咁佢對落好似仲有支24同埋20嘅，你哋可以望一望，但係超重啦又係。咁呢支鏡咧去買嘅時候咧，你最好帶自己部機去試，因為佢都幾出名咧係會走焦嘅。同埋如果走咗焦咧，又要翻廠 Cal 嘅。咁但係我好彩咧，唔知我呢支係完全冇咁嘅問題嚇。我呢支冇問題，可能因為我有試嘅，我有試跟住即係我喺現場試完，我喺邊度買㗎？我喺天搶買㗎，喺旺角天搶買。咁試完咔，咦冇嘢喎，咁我就買咗啦。咁但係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嘅，就試清楚先咯嚇。咁我呢一集其實唔係推介任何嘢，我呢一集其實想講嘅主旨就係，如果有一啲機器音響比較少啲有感情啦嚇，但係如果相機，因為相機係你通常尤其我影人係同一啲朋友有啲美好嘅回憶喺呢部機嗰度啊嘛，咁因為有感情，所以我覺得就算佢壞都唔好劈佢入冷宮咯。而家都仲有得整嘅就整咗佢先，就唔一定要買新咯。死啊！呢啲俾廠商聽到真係打死我，叫人唔買新嘢。係啊，點啊？即係如果有舊嘢用得有啲舊嘅嘢用得順手，又有得整嘅，繼續用先啦。記住訂閱司徒夾帶。